大家好，而家展望係10月13號呢個禮拜，港股上個禮拜咧就連跌5日咁跌咗成千幾點，由27,000幾跌到落26,200幾點。咁罪魁禍首就科技股，阿里巴巴小米、騰訊、中芯國際全部都大跌，拖累咗港股。因為即係最近呢半年科技股真係升得好多，所以咧有啲獲利回吐絕對唔奇啦。不過就睇到咧就係美股咧就創過新高嚟，咁收市回啲。最緊要咧就係英偉達喺沙地阿拉伯同阿聯酋接咗大單幾十億美金嘅，就令到呢個英偉達上升，亦都係令到嗰個美股跌幅收窄。相反，香港呢方面嘅人工智能股機器人股芯片股全部都下跌，都係因為獲利回吐嘅關係。消化咗呢個獲利回吐盤咧，港股應該上升，所以咧唔使氣餒住。到下個禮拜跌到26,000點度咧，港股應該係反彈㗎啦。